Hello，大家好啊！今集嘅姜濤記事簿呢，我嘅重點都係焦點放喺姜濤喺呢個世巡澳門站嘅3場表演裏邊。喺第一場嘅表演裏邊呢，姜濤邀請咗嘉賓呢，就係嚴明熙啦。同佢呢個咧喺台上邊嘅對唱又好，或者係咧係傾偈都好啦，氹到咧現場嘅觀眾咧係非常之開心啊！仲有咧就係即係澳門站呢一次咧，主辦單位亦都咧好落力咁樣咧，係即係引入翻咧呢個熔岩嘅一啲咧係特效嘅效果啊！香港啊〜美國啊、加拿大啊，同埋呢一個即係其他嘅地方啦倫敦啊咁啦，都冇辦法啦，係展現到呢一啲嘅熔岩嘅特效。咁今次咧，澳門站咧係非常之咧係完美啊！即係將佢咧係原先嘅一個創意咧係表達出嚟。好啦，咁講到第二場咧就更加咧厲害啦。今次咧就揀咗係李香蘭啊！哇，犀利啦！呢一首歌呢，係一個難度非常之高嘅一首歌嚟嘅，唔係咁輕易呢可以咧係隨便有人唱得好。我曾經聽過，譬如好似張學友啊，甚至乎阿 Jam 啊，都咧係攞嚟唱過噶。當然張學友係原唱者添啦。但係我覺得呢，姜濤嘅今次嘅演繹呢，可以咁講係佢一個又一次嘅巔峰嘅之作啊！其他人唱成點我唔再講啦。但係今次姜濤唱嘅李香蘭呢，我就 get 得出呢，就係真正呢，係由佢個歌裏邊呢，可以係感受到真正嘅李香蘭係點嘅樣嘅。從佢嘅意境嗰種內心嘅情緒嘅起伏啊，呢一首歌咧係非常之難唱嘅。張景淳啊，大家知道啦，就係愛回家嘅其中一個咧係藝員啦。佢亦都咧係發表咗，佢話呢首歌真係姜濤唱得好好聽。呢個張景淳呢，其實佢都係即係參加呢個咧係溫哥華。即係嗰個歌唱大賽咧係入行嘅，咁所以佢都唔係一個咧係唔識唱歌嘅人，佢都可以咧係吸引到佢咧係可以睇晒成首歌啊，聽晒成首歌啊。我亦都咧係重複咁樣咧係聽咗姜濤呢一首李香蘭咧聽咗好多次，每一次我都感受到咧係好似咧有唔同嘅感覺啊。再翻聽一次嘅時候咧，又覺得咧係更加深一層次。大家都睇到當時佢唱完之後咧，現場嘅觀眾咧係個掌聲係不斷成分鐘都唔停啊！咁呢一個就已經一個嘅反應咧，就係知道啦，姜濤咧係唱呢首李香蘭係唱得幾咁好。所以咧喺當晚嚟講咧，姜濤咧係呢首歌咧係交足晒功課，令到現場嘅觀眾咧係非常之咧係感動啊！唱到咧係大家都咧好靜咁樣去聽佢唱，演繹得非常之好。其他有甚至乎亦都睇到咧，有菲律賓嘅遠在菲律賓嘅網紅咧都有啦，聽呢首歌咧係讚口不絕啊，係 extremely amazing 啊！非常之好啊！雖然佢唔識聽廣東話，但係佢咧竟然間亦都咧係歌曲咧、音樂咧係無分國界咧，都感受到姜濤咧嗰種嘅演繹嘅魅力啊！呢個係第二場，第三場咧就係姜濤咧有好多個地方啦，係令人咧有驚喜啊！大家都睇到啦，當晚咧主辦單位咧都用咗一個360度嘅呢一個吊台咧，係俾姜濤喺上邊咧係演唱啊！令到咧姜濤可以同遠方嘅觀眾咧都可以咧係差唔多係拉近佢晒所有嘅距離，令到咧係
即係上層啊或者係遠方嘅觀眾咧，都感受到姜濤嗰種親和力。咁呢個係需要係讚一下呢個主辦嘅單位。咁最重要嘅就係姜濤咧唱前輩嘅歌嘅時候咧，竟然間咧佢就揀咗咧係 Michael Jackson 嘅歌嚟唱啊。咁啊 You Are Not Alone 同埋咧係 Because of You。咁呢兩首歌都係一好深層嘅意義去表達，就係當年 Michael Jackson 咧係點樣用佢個歌聲咧去融和咧一啲人咧係佢內心咧有好多嘅唔開心啦，帶咗好多正能量俾咧係即係透過歌聲咧係俾人嘅。咁所以姜濤咧係好崇拜呢一位嘅偶像啊！咁佢亦都特登走去戲院去睇最近嘅 Michael Jackson 呢一套戲嘅。咁我亦都特登咧喺琴日咧同埋我老婆一齊去睇呢一套戲啊。咁喺睇呢套戲嘅時候咧，咁我就亦都咧係有好多嘅感觸啊。第一就係姜濤咧，佢至少咧就係冇人咧係教佢唱歌嘅，佢只係喺自己間房裏邊咧去模仿小豬啊或者係偶像佢哋唱歌嘅技巧咧，咁自己咧係自學而成嘅。咁相對嚟講咧，Michael Jackson 佢老豆咧就咧係一直都想咧係將佢哋咧五兄弟咧成員咧5個成員咧係培養成為咧係歌星嘅。咁尤其是咧係針對Michael Jackson 咧更加咧係點啊？係好狠咁樣去訓練佢嘅，即係地獄式嘅。咁咧不時如果唔滿意嘅時候咧，就係直情係用皮鞭嚟去打佢嘅。咁咧所以咧 Michael Jackson 同姜濤咧係好唔同。咁咧就第二咧就係我睇到喺個即係 Michael Jackson 咧，佢成名咗之後咧，佢去到每一個地方咧都係萬人空巷啊，咁樣啦，去一睹佢嘅風采啊。咁令我聯想起咧就係姜濤喺佢生日430嘅時候咧，更加咧係呢個銅鑼灣嘅姜濤灣咧嗰個氣勢啊，嗰個人潮嘅氣勢啊。成套戲亦都睇到 Michael Jackson 佢嘅內心咧係幾咁柔弱啊，咁咧就好希望咧用佢嘅歌聲咧去帶出俾人類咧更加多嘅正能量。好啦，咁呢兩首嘅經典歌曲即係 You Are Not Alone 同埋 Because of You 咧，姜濤咧都演繹得非常之好啊，令到現場嘅觀眾咧都可以咧係吸收到咧歌聲中嘅嗰啲正能量。好，咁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多謝各位收睇，下次再見，拜拜。